今日星期六咧，就週末4人行啊！中午嚟到呢個鰂魚涌，喺街市嘅柏架山道開始起步，然後咧就轉上呢個衛奕信徑第2段嘅部分，然後經呢個金督馳馬徑，最後咧就去到呢個康柏郊遊徑入口，由嗰度行返落去呢個康怡花園，期間經過呢個地標恐龍石。咁喺途中咧可以遠眺呢個維多利亞港，咁最後經翻呢個鰂魚涌嘅樹木研習徑，就出翻嚟呢個康怡花園，就今日嘅終點啦。咁啊，今日大約中午前嘅時分就嚟到呢個鰂魚涌英皇道呢個地鐵嘅出口。好啦，開始行去呢個起步點啦。起步點就係柏架山道。咁呢度就係柏架山道嘅自然徑啊，前面就係街市嗰度。起步點旁邊就係呢個鰂魚涌街市同埋呢個熟食中心嚟㗎啦。大友哥，我哋又嚟健行啊！好耐冇行啦，加油啊！加油12點半正式起步。咁啊，一起步就係上呢個斜路㗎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唔係喺大風坳上面嘅。咁啊，沿住柏架山道，我哋一陣間去到某一個路口位，係衛奕信徑嘅第2段嘅出口嚟嘅。喺嗰度轉上去呢，就係經過呢個觀音送子嗰個地方呢，跟住再上，冇幾耐就可以去到呢個金督馳馬徑嘅路口噶啦。咁啊，再經金督馳馬徑就可以出翻去柏架山道，接駁翻呢去到呢個康柏郊遊徑嘅。咁啊，今日同阿大 L 哥仲有 Ricky 同阿 Nick 總共4個人行山。咁啊，大約行咗幾分鐘咧，就嚟呢度有個石級嘅地方，呢度正式再行埋呢個樓梯級，轉上去就進入呢個山徑嘅位置㗎啦。咁啊，柏架山道雖然係石屎路嘅斜路，睇落冇乜難度啊，但係個斜度都斜斜地嘅，所以會好快就爬升到幾高嘅高度㗎啦。咁啊，好快就嚟到呢個林邊多樣性自然教育中心啦，入邊有一個陳列嘅地方，打卡都幾靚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繼續向上攀，冇幾耐就進入我哋嘅入口噶啦。鰂魚涌樹木研習徑啊，落翻去康怡啊，我哋今日就唔係啦，去前面嗰度上金督馳馬徑。嗱，呢個就係上去金督馳馬徑嘅。咁呢度係屬於有個衛奕信徑啊，第2段部分啊。好，上得。咁啊，印象中咧，呢度大概上百零級樓梯就會去到觀音送子個地方㗎啦。咁啊，我都幾中意行樓梯級㗎。咁啊，可以作為初步嘅熱身啊。今日嘅難度啊唔高嘅，整條路線都。呢度係屬於金督馳馬徑落嚟嘅衛奕信徑第2段嘅部分小段嚟嘅。上次我 send 條片俾你，我哋係咁樣落。好啦，繼續前行，好快到觀音送子嗰度㗎啦。呢度就係觀音送子啦。好啦，繼續上級，呢度大概300零級到就上到去呢個金督馳馬徑交匯點噶啦。好啦，今日上呢一紮石級，呢紮石級300零級就唔難上嘅，又唔係算好高嘅級數，應該就一啖氣都上得晒嘅。見到大 L 哥喺前面啊，勇往直前。咁啊，好快話咁快，差唔多就上到嚟呢個頂位金督馳馬徑嘅交界㗎啦。上埋前面啲少幾步就到啦。到達金督馳馬徑，前行去大風坳嗰邊柏架山道，仍然屬於衛奕信徑嘅第2段部分啊。咁呢個交界位啊，坐一陣補充下水分，影下相先。好啦，喺呢度休息完，繼續出發啦，向呢個柏架山道。而家呢一條呢，就係屬於金督馳馬徑，咁都係衛奕信徑嘅第2段部分嚟嘅。咁呢一段路呢，就係呢個衛奕信徑喺小馬山落嚟之後嘅平路嚟㗎。呢一段沙石路呢，就相當平坦，咁啊好好行，好多人喺附近住嗰啲呢，嚟晨運啊或者練跑步都有㗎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呢個交匯點咯喎，右手邊嘅路牌指示去小馬山。印象中好似都要上成差唔多有900級先上到頂，出返去呢個北拿山嗰邊㗎。今日我哋去呢個康柏郊遊徑，咁所以我哋就繼續行呢度。
行到出嚟呢度呢，有個開揚啲嘅位置啦，可以遠景望下對面九龍東一帶啊。油塘嗰邊啊，下邊就係呢個康怡花園。咁啊，經過咗頭先嗰個開揚嘅打卡位之後呢，好快啊，差唔多就嚟出翻去呢個完成嘅金竹前馬徑，出翻去柏架山道噶啦。哦，金竹前馬徑行完啦，出翻嚟呢個柏架山道，前面就係出口啦。咁跟住再上少少斜路呢，就可以去入呢個康柏郊遊徑噶啦。咁啊，前面阿 Nick 同埋阿 Ricky 已經下邊等緊我哋啦。前面左手邊咯，係啊，繼續上。嗱，呢個金竹前馬徑，沿住柏架山道，前面嗰個路口左手邊就係㗎啦。前面呢個漁農處啊，左手邊嗰個石碑嘅左手邊落去就係入口。有個艇仔咁，康柏郊遊徑全長3.6公里，途中會經過恐龍石嘅。康柏郊遊徑全長3.6公里，就係由呢度開始去嘅。咁喺呢度飲下水，補充一陣先正式再起步。好，正式進入康柏郊遊徑啦！行啦！一段康柏咧都幾好行啊！地上好多樹葉啊，變咗係啲好似地氈嘅感覺。雖然佢就原始山徑，但係平路嚟嘅。咁啊，呢一段路啊，全長都係3點幾公里。咁啊，泥沙路又冇咩上落高低，係前少少呢，有啲石級上下落下咁嘅啫。附近沿途一陣間都好多大石頭嘅。啊，柏架山好清楚。呢個 view 啊，可以影下嘢喎呢度，呢度幾靚喎，同埋整咗啲護欄啊！啊，嚟到呢度呢，開揚啲啊，睇到下邊啊，康怡花園非常之近啦，對面啊，鯉魚門嗰邊啊，油塘啊。嗱，呢度呢，前面有一個山脊嘅，鏡頭未必覺嘅。呢度應該係康柏郊遊徑嗰邊呢，有條脊呢，都可以上去將軍石。直上去呢個柏架山㗎，咁啊而家大家繼續出發啦。呢條山徑咧，其實係喺鰂魚涌係非常之熱門㗎。咁啊而家可能係屬於正中午附近嘅時間咧，就啲人都係食晏時候喎，冇咩人哋行，相當之清靜喎。雖然今日禮拜六。咁啊，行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非常之接近呢個恐龍石啦。咁啊，恐龍石就係呢個康柏郊遊徑其中一個打卡嘅熱點嚟嘅，因為佢咧就樣咧個石頭就非常之喺嗰度睇咧似一個恐龍個頭咁樣嘅。應該行前啲到㗎啦。呢度就係康柏郊遊徑非常之馳名嘅一嚿石，叫做恐龍石。一般嘅行山客嚟到都打下卡嘅。就係呢一嚿啦。咁我哋4個人啊，梗係輪住嚟，每人影翻幅咁樣啦。好啦，恐龍石打完卡就離開啦，又繼續前進。康柏郊遊徑雖然路徑短短咧，沿途都有好多特色打卡位嘅。一陣間會經過花果山嘅石群啊。好啦，嚟到呢度石群嘅位置。4304啊。咁啊，前面嘅咧應該係花果山嗰嚿大石㗎啦。花果山啊，福地。呢個上面就係花果山啊。啊，咁呢兩嚿石頭呢度都窄窄地㗎喎。阿大友哥，佢哋3個咧，前面行咗去啊，都冇等到我添。呢度呢一條路徑咧都幾原始嘅山徑啊，幾好行嘅，非常之有行山嘅感覺啊！佢最好嘅好處就係冇乜大上落。
平時如果朝頭早咧，或者黃昏前咧，好多人嚟呢度行山嘅，附近住嘅居民應該平時嚟過好多次，都撞到好多人㗎。今日就比較清靜啲啦。哇！呢啲樹幾得意。咁呢個位置左手邊就冇樹遮住，可以睇到遠方嘅小馬山一帶嘅山景啊！好啦，嗱呢度咧行前少少咧，有個非常之開揚嘅大石平台位，呢個位影相就好好嘅，冇遮冇擋啊！出到嚟呢個大石平台咧，就有非常之開揚嘅靚嘅太古城鰂魚涌一帶嘅靚景啦，就喺下邊啦。喂，冇嘢。嘉亨灣啊嗰邊啊，哇！呢度睇到將軍澳咧，跨灣大橋幾清楚，好清楚啊！嗱，嗰度就係日出康城啦，右手邊個山咧就係釣魚翁山。今日都算好啦，喺呢度打完卡，咁我哋啊繼續就沿路折返落翻去康怡嗰邊啊。呢度買嗰對啲樹都幾靚嘅。嚟到呢度啊，分岔路右邊咧就去筲箕灣嗰邊啦。我哋去翻康怡花園呢邊，繼續落樓梯。石屎路沿住梯級一路向下落，嚟到呢個位都差唔多到噶啦，差唔多都就嚟落到底噶啦喎。呢個康柏好啦，康柏郊遊徑就行晒啦。呢邊就上柏架山，繼續落返去康怡呢條樓梯落去。咁啊，而家行呢條呢，就係鰂魚涌呢一條嘅樹木研習徑啊。出埋去就經過呢個康怡花園，就完咗今日嘅步程㗎啦。大潭郊野公園。好啦，落埋呢段樓梯啊，差唔多玩晒㗎啦。好，嚟到我哋今日嘅終點嘅出口基利路，衛奕信徑第3段就要過九龍㗎啦。呢度第2段就完啦。今日行咗2小時32分，行咗7.37公里。好，下期再會。